带你到看那里梅山河堤边上的风景十分亮，路下出人呢十分凉快，明暗部都好多人出人呢散步。今日是夜步是9点半，相对来讲人也比较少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菲菲。我今日呢來到梅邑嘅華僑山人民廣場，呢隻廣場看起來也係好睇，但係今日嘅人比較少。華僑山廣場底部嘅那條街還有幾多人還記得哦？人嘅底部呢也有隻細細嘅遊樂場，記得以前係用同事出人啲擺地攤賣物的。街下廣場呢好多人呢出人嘅，但這個呢出料嘅，攏食宵夜嘅。前面係配上觀嘅茶。今日9點半呢都還沒看到有擺地攤嘅出人呢，應該係唔可以擺地攤啦，唔知乜嘅。以前呢話早呢一條街都擺有好多擺地攤嘅，有燒烤啊、麻辣燙啊咁。今日嘅話就係開啲店嘅門條擺有，呢片時話都冇擺有。以前2片時都擺有滿嘅地攤。線條呢也是每日幾條兩日可以擺地攤，但係要等上觀照嗰陣可以擺，可能要夜特嘅話，就勸10點鐘俾你將出來擺。準備愛擺地攤嘅車主呢都已經來了，從巷道嚟放可能等下你將出來開始擺，讓帶大家去看下嚟，你就準備擺地攤嘅。今年呢也過嚟條街嚟看下嚟。全部攤主都已經準備好了，只不過還沒能擺出來。今年嘅實體生意又相當唔好做，而且好多地方都唔可以擺地攤。實體生意相當辛苦哦，想你自家都唔定要咪熬下手。今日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這裡，我係梅州本地分享者，下期再見。西瓜視頻